你忍佢一過咗咧，你就好一啲啦，係嘅，你就 up 一個 level 啦。OK， 所以穿痛麻痹咧呢個問題嚟講，如果佢好轉反應係應該係點樣咧？就係穿痛麻痹，佢又會被麻酸痛嘅呢個階段嚟俾你好翻。佢一定要經歷呢一條路。佢曾經經過咩路，佢就要點樣啊？經歷翻曾經嘅嗰個成個過程，佢先至有機會好翻。係啦，呢個係原理嚟嘅啫。係啦，所以喺呢個成個過程咧，我哋可以點樣管理好呢啲反應？其實佢因為冇一個絕對嘅答案，呢個就係最麻煩嘅地方，係咪？就有咗感覺就係都唔知佢點，我用唔可以用好咧？係啊，咁樣咧，我哋就要點樣就要 test 㗎，就好似醫生 test 藥咁樣，醫生都係好頭痛㗎。佢如果俾你食嗰粒藥係咪？你食唔好啦，佢就頭痛啦。佢自己先食一粒 Panadol，之後再同你講你有食咩藥，你會頭痛。哇！啲咁難搞嘅，佢就建議你再食呢種，佢都係 testing 嘅啫。所以我哋一樣，不過我哋呢個 test 咧方便只係安全好多，因為佢係自然療法嘅嘢。所以好似你講咧，我瞓300我就嗰度 OK， 而家我一瞓600我就嗰度自己身體好似冇咩舒服。咁你可以點樣試咧？你可以試600，不過唔係8個小時。因為我唔知道你係3小時，你係到咩階段你就會感覺到好似點講攞啲啊，總之唔知點樣樣啊。瞓嚟瞓唔到咁樣係，你係向邊一個時間一開始就咁樣啦？其實我通常係教3個鐘嘅，3個鐘係。咁有陣時我有呢個感覺嘅時候，我仲聽到架機仲着緊嘅，未嘅。咁我估可能係瞓到1個鐘至2個鐘之後嗰啲時間咁。咁嗰個 frequency 嗰隻你有開冇？我都有開。你有開？有開聲嘅喎？開聲，多數都開聲。多數都開聲，你有冇諗下可能係嗰個聲？有可能。我有時都會嘥呢個聲，即係學你話齋係試下究竟邊一樣嘢我係最舒服。係啊。又唔係日日都有相同嘅感覺，即係有時會咁，有時會咁。咁我而家你最舒服嘅係邊一種嘅感覺？417。417係最舒服。417。電位咧？電位，我其實 so far 我淨係用到300、600，唔敢用1000嘅，因為我驚我自己身體定，即係唔係咁可以即時好快嘅。咁所以300就舒服咯，600就有陣時會有啲頭先我講嘅情況出現。咁我可以建議你咧，你有時間瞓下晏覺咁，或者都冇啊？冇啊。得6日。6日，你仲係有返工。你仲有返工，係啊。咁你試下星期日咯，你幫我試下，你幫我幫你試下。之後咧瞓個晏覺咧，你開1000你試下。全程1000。晏覺啫嘛，1個小時，你試下點樣？我感覺係點樣？但係1000嘅時候使唔使用其他？淨係1000，淨係1000電位就得啦。電位，跟住按1000。其實佢 frequency 都係417㗎嘛，都係都係一齊開㗎嘛。你試下一個晏覺。開到先人咧就係咁樣咯，就係我聽到你嘅情形，其實好重要咧，就係你同我講係點樣樣，再嚟咧我去問你問題咯，佢點樣情形，而你認清楚咗啦，而你多 detail 咧，我就可以俾啲 suggestion 咯，係啦。咁如果你1000咧嗰個瞓晏覺咧，有啲人一瞓1000，瞓晏覺咪佢就哇好似瞓咗3個小時啦，未必你係夜晚可以用1000。係啦，你就係用嗰1個小時咧，你就成晚嘅嗰個深層睡眠、最深層睡眠嗰個階段咧，你就瞓得最好，你就開始得到呢一方面嘅好處啦。之後咧，你用600都冇問題咗 ，maybe 10times 使到可以，係。即係建議佢而家都係3個鐘先。都夜晚都係用最舒服嘅嗰個先啦。就算係燉藥材，燉下都會有效嘅。咁的而且確呢一個係呢個真係好多，之前講佢哋分4
4種人啦，4大類型啦。4大類型就係一啲好快嘅，佢真係好甩啊！之前講啊，一用咧就哇有效，之後咧都唔會點樣，都唔會講係咪？都唔會講有好多反反覆覆有這樣嘅人。呢啲人咧就慢慢嚟嘅，係啦，佢啲時間好長嘅。不過到最尾咧，都係到嗰個佢愛嘅嗰個效果係點？有一啲咧就係點樣咧？時好一時咧就冇晒感覺，都有咁嘅人嘅。例如講好咗啦，之後咧我係一般啦，一樣啦，冇嘢啊。之後咧又有好似好多少嘅效果喎，又有咁嘅樣。但最大交都係呢一種，又上又落，又上又落，成個股市咁樣。呢個最難搞。OK 不過我哋有方法我亦都唔排除有時一啲方法咧係藏意外嘅方法，藏意外方法，尤其是如果係講晒好多嘅可能性啦，可能真係你嘅營養嗰一方面有一部分嘅缺乏，你一加咗，譬如講你一加magnesium，哇，你就可以啦，呢邊好似你個注意啦，頭先我講咗嘅，我呢個係其中之一個方法，唔係唯一係咪啊？唔係唯一，所以仲有其他方法，係 OK 得嘛？